大家好，又嚟到英英讀書會。咁希望大家喺復活節假期啦，亦都過得開心快樂啦。咁我亦都唞咗一陣，亦都趕緊啲時間去睇完呢本書嘅。咁呢本書我覺得今次就非常之有意義啦，就係叫做 Happy Money，就係一個 New Science of Smarter Spending by Elizabeth Dunn 同埋 Michael Norton 嘅。咁本書本身就應該係睇咗一啲新聞介紹定係各類嘢，咁就揾到呢本書。咁我覺得對於金錢嘅概念或者呢個意義有一啲新嘅了解啦。咁當然大家我諗過往都會有好多話我叫你慳錢啊、儲錢啊呢一啲書籍嘅，即係無論係中文英文又好各方面都好啦。咁我覺得尤其是喺而家呢一個 moment 咧，即係油價又起啊，出邊又打緊仗啊，又好多柴米油鹽都加價啊，各樣嘢嘅時候咧，我覺得睇呢本書就更加有一個意義啦，或者可以幫到手，就係點樣去睇下未來嘅前景，即係你係咪繼續買包包啊，繼續買鞋啊呢一樣嘢。咁講過往就係自己之前都有一啲點講咧，就係可能揾緊一個長期嘅收入啊，各樣嘢，咁導致於即係點解會做一個英英讀書會啦。咁亦都已經即係好多可以刪嘅水喉都刪咗㗎啦，即係有啲唔好咁大使啊，各樣嘢。咁當然如果你話我返工啊壓力好大啊，咁啊即係當然要買一啲嘢去鼓勵自己啦。咁喺呢一本書方面咧，即係呢一個 Happy Money 啦，咁佢其實分咗5大個方向嘅。但係呢幾個方向，我覺得又唔係好大路嗰啲，即係我哋平時可能睇開嗰啲，即係可能係屋企人叫你唔好使咁多錢啊，買少杯咖啡啊嗰啲，咁又唔係嗰類嘅。咁就圍繞住我哋可能第一樣嘢就係應該買一啲經驗，即係 buy experience，就唔係買一啲係實物啊，或者買一啲奢侈品翻嚟。咁作者有講咧，就係話你可能買一個奢侈品翻嚟，譬如一個某某牌子嘅銀包啊，嗰樣嘢。咁係啊，大家係儲到錢去買呢一樣嘢，跟住攞到出去返工啊，去出街啊，咁係有啲虛榮心啊，嗰樣嘢嘅。咁但係我隨住時間嘅發展就係咧，嗱我自己就冇擁有呢一個牌子啊，或者一啲相對貴嘅一啲手袋啊，嗰樣嘢啦。咁但係你就會發覺長此以往，你積落嘅包包嘅時候咧，其實我唔知即係買牌子係咪真係咁保值啦。咁但係你去 resell 嘅時候都會俾人哋壓價嗰樣嘢，即係除非你係買咗真係一個好珍貴嘅好即係 special edition 嘅嗰樣嘢。咁大家要知道你係買咗special edition 啊嗰樣嘢啦。咁但係我覺得自己本人買袋嘅時候都可能有啲即係背後有啲小故事，譬如話我嗰年嘅花紅啊，可能係比較多啊，或者係俾人激親啊，咁先會即係去買一個特別嘅袋去獎勵自己嘅。咁但係個作者就係講緊其實呢一個袋或者呢個包包或者一個對鞋啊或者一件衫嘅開心同快樂咧，唔會係好長久。可能你買完嗰一刻嗰1-2個月你會好開心咯，但係之後就好似忘記咗佢啊，擺咗喺個架嗰度鋪緊塵啊嗰樣嘢。咁佢就會覺得可能你花錢去買一啲 experience，即係譬如話我哋去嘥錢去旅遊嘅，咁去見識咗唔同嘅嘢，即係唔係話一定要係去坐遊輪啊，或者一啲好高端即係 luxury 嗰隻。咁可能有少少辛苦嘅，可能有啲經歷嘅，咁亦都會俾咗一啲經歷大家，可能話其實呢一筆錢使咗呢度，其實幾值得喎，即係我又經歷咗呢啲，我又知道原來咁辛苦㗎。咁可能即係我哋平時喺返一啲現今嘅社會嗰度，我哋可能可以慳啲水啊，可以慳啲食物資源啊，即係可能有一個 learning experience 嗰類啦。咁所以佢就係分享咗第一個 point 喺呢一度嘅。咁佢亦都講咗話即係過往啦，做咗一啲 survey 啦，佢就會覺得啲人
一啲持久性嘅開心係可能大部分有57%係會喺一啲 experiential 嘅 happiness 嗰度係會有一個得着嘅。咁反而係一啲物質上啊 material 嘅 happiness 咧，可能淨只有34%嘅人係會覺得喺嗰方面嘅開心咯。咁我唔知大家有冇同樣嘅經歷啦。咁但係自己呢一期咧都喺度盡量如果可以割捨嘅嘢或者可以斷捨離嘅嘢都斷捨㗎啦。咁當然除咗抌落去垃圾桶益咗啲垃圾姐姐之外咧，咁我都尋求緊方向，點樣可以將呢樣嘢係即係一來啦，係可能換翻啲錢翻嚟啦。咁另外就可能係冇咁消耗呢個地球嘅資源，即係可能 recycle 咗佢嗰樣嘢。咁但係如果大家有其他寶貴嘅 advice 或者建議咧，咁歡迎去英英讀書會嗰度分享嘅。咁另外一個第二個 point 啦，咁佢就講咗其實有一啲嘢我哋可以獎勵自己嘅。譬如話佢講咗好簡單一樣嘢，就係可能朱古力啦。咁但係我哋都知道，大家如果日日都喺度食緊朱古力嘅時候，嗰嚿朱古力就會越嚟越冇咁好味㗎嘛。咁佢就會覺得我哋不如平時即係有啲位我哋要節制下嘅。咁可能假期啊，或者復活節啊，或者長假期呢啲位，我哋先可能買個好少少嘅朱古力去分享啊，或者獎勵下自己。咁呢個係一個心態啦。咁第二個心態其實而家隨住呢一啲朱古力粉啊嗰樣嘢，即係原材料呢一個問題，其實都有啲緊絕啦。咁可能我哋唔講話其實朱古力已經係一個好高端嘅食品啊嘛，因為而家太貴嘅所有嘢都。咁譬如話我之前有一段時間，我諗喺一啲中環返工嘅時候啦，咁就淨係幫襯一間嘅啫。咁本人啊，淨係飲一啲可能 mocha 啊，咁但係又發覺嗰本 mocha 咧，可能越嚟買越貴喎，可能即係每幾個月就加幾蚊，每幾個月加幾蚊。咁 mocha 嘅成分係有朱古力粉啦，亦都有牛奶嘅。咁去到嗰個位咧，我就發覺自己原來有啲奶可能係唔受得太多啊。咁呢幾年都係轉咗做飲齋啡啦。咁就發覺如果喺同一間鋪啦，喺中環嘅IFC 嘅一個比較名貴嘅一個 branding 啦，咁我可能一日返工要飲2杯咁樣啦，同一個鋪頭咁樣，咁就發覺呢啲皮費係其實好貴，但係佢又真係好醒神喎，即係唔知係個 dosage 嘅問題嗰樣嘢，咁就變咗我可能已經戒甩咗飲 mocha 呢樣嘢，咁導致到可能係有啲時間可能飲齋啡真係太消耗嗰個胃咧，實在太嚴重，咁先可能偶然可能即係。我諗 within 3年以內可能先買一杯啊，或者先去買可能貴少少 price point 嘅咖啡啦，諸如此類啦。咁所以隨住呢樣嘢，我覺得係可以俾自己一個獎賞啦。嗰樣嘢就係話一個 treat 嘅，咁就唔係話我日日都要飲同一杯 mocha，which is like 我諗而家都已經60幾蚊㗎啦喺中環。咁反而話咖啡嘅話咧，本人就一定要必然㗎啦。咁可能隨住時間嘅話，如果係大家需要 work from home 嘅，都建議大家買可能一部咖啡機喺屋企。咁亦都咖啡豆都有貴有平啦。咁而家已經係去到可能買一啲超市品牌啊，又未必話至於係邊度出產嗰啲啊，咁可能偶然我會即係俾多少少錢去買一啲比較貴嘅豆啦。咁但係呢個位我都覺得叫做可以慳到錢，亦都提到神嘅。咁本書嘅作者就係講緊一杯 latte 同埋一杯 espresso 嘅分別啦。咁我覺得自己同自己嘅分享其實有啲少少相似嘅。咁我唔知大家係咪都一樣啦。咁好啦，咁就講下第3樣嘢啦，就係時間。咁大家都知道時間係好寶貴㗎啦。咁我哋不嬲香港人都市人嘅話，都係用錢去買時間啫。譬如話嗰個屋企個姐姐可以幫你可以清潔慳咗你啲時間嘅，咁就盡量係叫個姐姐去做啦，或者請姐姐去幫手啦。譬如話有啲衫可能洗唔到嘅，咁可能要叫佢乾洗啦。咁呢個我哋亦都係用金錢去換呢一啲 service 翻嚟啦。咁作者係有一個 point 係我覺得幾根深蒂固嘅，即係除咗我哋香港人
真係用錢去買時間。我亦都本人嘅屋企人都係一啲I guess working mum 啊嗰樣嘢，咁都盡量都係會，如果用錢可以解決到，咁誒梗係用錢去解決，就唔好嘥時間做呢啲嘢啦。咁但係佢亦都有講一樣嘢，就係話隨住大家可以拖緊地啊、吸緊塵嘅時候咧，亦都係我哋可以舒緩到我哋嘅心情嘅唯一唔係一個途徑啦。咁另外就係可以消耗大家嘅卡路里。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除咗我哋係好心急，我哋用錢去買時間嘅同時咧，即係譬如話我哋冇時間啦，咁我哋去食麥記，咁有時個麥記對我自己嚟講係一個 treat，亦都係一個慳時間嘅方法，即係我頂到肚，我咪可以繼續做多啲嘢啊，分享下其他嘢，咁就唔使喺屋企煮啊嗰樣嘢。咁但係咧本書嘅作者咧，亦都分享咗一樣嘢，隨住我哋係用錢去買一個 fast service 或者一個 fast food 嘅問題咧，我哋就係越嚟越急躁，反而個人咧係冇辦法停落嚟嘅。咁反而佢即係有一個調換嘅心態，就係話，如果我哋唔係去 consume 一啲 fast 嘅 service，即係唔係去consume 一啲茶餐快餐啊嗰樣嘢，可能個心境會可以容易啲慢落嚟嘅，咁導致可能呢個我第一次聽到呢個 term 啦，就係一啲 slow 嘅 experience 啊，或者係一啲 slow food 啊，或者一啲slow reading 嘅一樣嘢。咁呢個我諗香港好難係帶到一個信息俾大家，但係我覺得如果大家係可以慢落嚟去聆聽一啲唔同嘅嘢，或者去 experience 一樣嘢咧，我覺得大家可能唔需要咁趕去，因為我哋需要一啲時間去感受下現狀或者一個即係 present 呢個心態，所以我覺得慢落嚟係好，即係一個慢活嘅心態。但係我唔知香港都市人點樣去 achieve 呢樣嘢啦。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提醒 from 呢一本書。咁另外本書嘅作者都有講嘅，即係譬如話即係唔同人有唔同 culture，有唔同嘅用時間嘅方式啦。譬如話美國人同法國人咁樣嘅分類。咁美國人咧，當然佢食嘢會好快啊，各樣嘢，或者佢會一路講嘢一路食嘢，一路講嘢一路食嘢。但係反而可能法國人咧就會好慢去食，即係佢唔會個食量唔會太多，但係佢可能會好慢去食啊，去 enjoy 呢個 moment，即係佢可能個 lunch time 可能係2個鐘嘅，反而一個美國人可能係半個鐘，咁就好快食完，跟住佢快去做嘢啦。咁大家都知道法國人係比較可以 enjoy life 嘅一個 culture 啊，嗰樣嘢嘅。即係如果你有睇 Emily in Paris 啊嗰樣嘢，就發覺咦點解佢哋好似喺自己個 time bubble 入邊咁。呢個我覺得係可以學習嘅一個心態嚟嘅，亦都有一啲即係叫做一個 reference point，係有一啲唔同嘅分記喺度啦。但係當然我哋每個香港人都係急急食㗎啦，即係邊度有時間俾你嘆2個鐘嘅 lunch 啊，嘆個 tea set 啊嗰樣嘢。咁但係我覺得盡量當係一個 treat 又好，當係一個俾自己可以好好咁樣消化啲食物又好啦，即係唔好去食之無味咁樣去將一啲食物咁樣吞落去。當然我知道香港都好難去揾一啲美食翻嚟，因為而家好多嘢都係現成整定啊，嗰啲味係有啲即係唔係好新鮮咁樣嘅一個方向啦。咁第4樣嘢咧就係pay now consume later 嘅。咁當然我哋係不嬲咧，都係點講咧？可能一啲gym 咁樣，我哋係先俾錢，跟住後一路 consume 落去嘅。咁佢係講緊呢一啲啦。咁隨住我哋用 gym 嘅時間，我哋就會覺得可能健康咗啊，各樣嘢，我哋可能冇睇嗰個價錢睇得咁着眼啊，各樣嘢。咁讀個作者係講緊話，其實當我哋先付錢而之後去 enjoy，譬如話我2個月後我有一個 trip，咁我要而家俾定錢先嘅。咁當我俾錢嗰刻，我就會好緊張或者好期待呢一個 trip 啦。2個月後 instead of compare with 如果我係即係而家俾錢聽日去嘅，可能嗰個 anticipation 會少啲，嗰個開心快樂會少啲，因為我喺呢2個月入邊，我可能好開心咁樣去 prepare 所有嘅嘢啊，整靚啲個頭啊，即係買啲好少少嘅衫，咁準備去旅行。咁呢一個期待，佢就覺得係無價㗎咯，即係用錢買唔到嘅。咁呢個係其一咯。
咁另外嘅就係、最後啦，最後就係話 invest in others 嘅。咁我自己都有一啲感受嘅，就係、可能以前係比較忙啊，咁好多人喺度跑嚟跑去啊嗰樣嘢。咁去到而家可能多咗啲時間，多咗啲即係時間去做一啲唔同嘅嘢嘅時候咧，咁就發覺哦，其實原來用一啲時間去換。譬如見一啲唔同嘅人又好，咁嗰啲人係唔會有金錢嘅利益嘅嗰樣嘢，去傾偈又好，去譬如話去同新嘅一代去傾偈，去 understand 下其實佢哋諗緊啲咩啊嗰樣嘢咧，其實都有一個得着嘅，或者去睇翻自己過往，其實原來個世界變咗好多啦，或者係換嚟嘅嘢係比金錢換翻嚟嘅嘢係比較好咯。咁今日就分享到呢一度，咁我希望大家唔好因為復活節假期使得太多錢而有啲沮喪啦呢期，咁啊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英英讀書會，亦都subscribe 或者去like呢一個 YouTube。Thank you。